係仲有2個星期嘛，我就要同我老公擺酒嘛。但係依家我老公佢話要同我退婚啦，點算啊？小燕姐姐，我哋都攞咗證啊，又係夫妻咁個事實夫妻，佢講要同我退婚，我該點算啊？所以我依家退婚咧？點解要退婚係咩意思啊？咁我前幾日我唔同幾個朋友出去食啲宵夜咯。啊，咁啱好有一個同事佢送咗我翻屋企，我唔知道我男朋友佢嚟我屋企揾我嘛，佢又冇打電話發微信俾我，啱好呢佢就睇到我同啲同事嘅車落來，咁我佢就好激火喎，咁我衝上去打住人哋咯，呢場面我又唔想俾我阿爸阿媽知道，我就跟咗佢，跟咗我老公翻咗去嘛，翻咗佢屋企，後面呢發生咗啲事又爭咗起身咯，佢點講佢都唔相信我啊，佢依家一定要同我離婚，所以我想同你幫我講下佢啦，我約咗佢一齊號麥啊，連佢上嚟同我講下，解釋下好唔好啊？啊，呢個傻豬豬，你話我大年初二都係咁樣分手，都係俾你男朋友誤會咗係咪？咁你係約咗佢上嚟定係點樣噶？阿妹妹，定係你講下你自己嘅情況先啊？定係約咗佢上嚟直接講啊？我有約佢上嚟啊，你幫我講一下啦。即係你哋約好咗嘅2個係咪？我見到有2個匿名連咪嘅。係，我約咗佢噶。嗱，咁我順住嚟練下啦。如果我練咗佢 cut 咗落去，睇下倒數第1咪啊！喂，你好啊，小燕姐姐你好啊，其實我都好難受嘅。啊，我同佢都快結婚。你可唔可以關咗個風扇佢啊？你就快結婚就結婚啦，可唔可以關咗個風扇佢，後生仔？我喺天台度啊。阿哥哥，你走翻落去先。如果咁樣嘅，冇咩嘢嘛。好，我行翻去啦。多謝朱茵。咁你講啊，哥哥。我同佢都已經領咗證啦，但係我哋真係行落去。又點解行唔落去咧？係發生咗咩事啊？阿偉啊，你冇講啊？佢先講啦，佢自己知嘅。你講。阿偉，你冇講過廣東話嘛？講行唔落去就行唔落去，我哋結婚證都攞咗，就差呢10幾日就擺到啦。你依家講過唔落去，那後邊我點樣面對我啲阿爸阿媽、親戚朋友啊？我求下你都冇咁嘅好唔好啊？叫小燕姐姐，你幫我勸一下佢得唔得啊？我點勸啊？我都唔知道你哋發生咗咩事，點勸啫？你以為我咁難受咩？我就係個外賣佬，我承認我冇家庭條件養你，我工作能力冇你好，但係我像你能喺手心度，家務都唔捨得俾你做。你平時同朋友傾偈話，話我蠢，話我笨，我唔怪你。但係咧，我叫你去家庭聚親，你話你唔舒服，你背住我同我個男人一齊，你當我係乜嘢啊？咁個阿偉，我咪就係同啲朋友食個飯啊，有乜嘢問題啫？我就係唔想去參加你呢啲親戚嘅聚餐啊，我覺得好煩，我唔想去啊，阿偉啊。咁我有咗男朋友，我就唔可以同啲異性朋友食飯咩？你問問直播間咁多個朋友仔，咁佢哋結咗婚之後就唔可以同異性朋友食飯咩？你問下啦。哥哥，我想問下你，呢個妹妹啊，你嘅老婆咧，即係佢唔想參加你嘅家庭聚會，去咗同第二啲朋友去食飯，係咪？係啊。咁你繼續講啊，姐姐。咁個同啲食飯好正常噶嘛？小燕姐姐，你睇下過年咁個，你親戚朋友大家咁個煮一下會，你好正常噶啦。咁我哋整多啲大家一晚飲咗啲嘛。咁我啲同事送咗我翻屋企咯。係咪啊？阿哥哥，你講啊。你係可以有異性朋友嘅，但係咧，你對我講大話喎。你話你唔舒服，你話去我姑媽屋企食飯，你直接話佢唔去嘛？你話你唔舒服做乜嘢咧？係咯。咁我依家咪係話咗俾你知咯。我哋都準備擺酒啊，阿偉啊，你依家講唔見你乜嘢意思啊？咁我點樣同我阿爸阿媽交代啊？阿偉啊，你睇下我哋結婚咁耐，攞咗證，乜嘢都發生咗，你依家同我講冇結婚啊，乜嘢意思啫？我哋結婚唔係為咗同屋企交代噶。我為咩？那我梗係想同你過日子咯。你屋企經濟條件係咗一般，你工作係到啲捱賣，咁辛苦又係1萬幾蚊紙。咁我如果係只係同我屋企交代嘅話，我點解揾你咁嘅人呢？依家我都係服軟咗啊！我係想同你過日子噶，唔得唔得啊！對佢講啦，依家有個 BB，你要唔要啊？我問你啊！有咗 BB 你都唔要啊，哥哥仔，咁樣你唔啱噶喎。佢只係食咗餐飯啫。點要啊？點要啊？個仔係咪我嘅？咁點解你懷疑個仔唔係你咧？咁係佢個 BB 仔噶，小燕姐姐。我問你啊，點解你會懷疑個 BB 唔係佢咧？吓，阿哥哥，有可能就係嗰個男人嘅咧。點解你會咁懷疑咧？而家網上好多呢啲案例啊。佢只係走出去食個飯啫，咁樣你就懷疑啊？咁你哋嘅愛情都經唔起考驗噶咯？吓？喂？你有咩好辦法啊？乜嘢？懷疑個 BB 唔係我嘅，去鑑定一下。咁你可以鑑定嘅啫，如果你懷疑嘅，倒數第1咪。倒數第1咪邊個嚟噶？喂？連錯咪啊！倒數第1咪，你繼續講啊！阿偉啊，我可以發誓噶，阿偉，我可以發誓呢 BB 係你噶。真係發誓噶，你相信我啦！我大過年噶，我咁又可以講發誓呢 BB 係你噶，你點解唔可以相信我啫？你發誓有咩用啫？你凌晨一定喺嗰個男人嘅車上面，你入面做到乜嘢？你講啊！做咗啲乜嘢？做咗啲乜嘢啫？佢同我個男人。做咗乜嘢啊？佢只係送我翻嚟嘛。你聽我講，佢喺嗰個路上停咗咁耐，
我就喺佢哋旁邊睇住佢哋。其實，我當時打電話俾你，你仲繼續話大話你喺屋企度。咁你點解話喺你屋企啊？阿姐姐，點解你話喺你屋企啊？咁我冇知道佢過嚟揾我嘛，佢又冇打啲電話俾我，又唔發微信，咁我哋翻到係有啲夜啦咯。咁點解你要話俾佢知喺屋企咧？但係你喺一個男人隻車上邊咧？咁你喺男人隻車上面做乜嘢咧？咁我哋有啲傾下偈嘛。傾乜嘢咧？我唔明白你傾乜嘢咯。咁你話男女之間冇男性朋友嘅，但係我哋有邊界咁噶。但係你兩個就喺隻車嗰度，喺呢個月黑風高嘅晚上，你做乜嘢咧？你有乜嘢好傾咧？你同你男朋友唔去傾，你走去同一個男性朋友去傾，傾乜嘢咧？咁個阿偉你都打咗佢啦，人哋都唔追究你，我要同你翻屋企啦，你可唔可以冇生氣啊？咁你打咗佢，你就可以完事係咪啊？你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你喺隻車上面有冇做嘢先？有冇做咗啲嘢先？係咯，你敢唔敢同直播間嘅人同佢哋講你做咗乜嘢事，同佢做咗乜嘢事？有冇啊？有冇做其他啲嘢啊？阿偉又冇，咁個計較咁多，可唔可以算數啊？冇點算啊？我想問下你點算？你到底有冇做其他啲嘢先得噶？阿偉啊，你聽我解釋啊，即係你聽我講下啦，你冇咁個唔相信我啊？咁到底有冇做第啲嘢啊？咁你有冇？咁你如果你冇證據嘅，你又好難講佢嘅哥哥。如果你就嚟結婚嘅話，唉，點解釋啫？解釋你點解坐喺嗰個男人身上啊？解釋你點解落車之後嗰個絲襪都係爛嘅？咁你絲襪爛咗嘅會唔會勾爛啊？後生仔會唔會多指甲勾爛咧？但係如果多指甲勾爛嘅係正常嘅喎。吓？阿偉啊，可唔可以冇喺呢度講呢啲嘢啊？你睇直播間咁多人呢度，冇喺呢度講呢啲嘢啦。會唔會啊？會唔會勾爛啊？係咪就咁勾爛下咋？咁如果勾爛嘅話咧，應該係勾爛嘅係咪啊？阿姐姐係咪勾爛啊？係啊，那女生係多啲美甲噶嘛，所以我肯定係梗要勾到噶嘛，整爛啲絲襪咯。咁係咪勾爛啊，哥哥？咁你勾爛你都唔信自己女朋友係咪？佢係內側噶，唔係嗰個外面噶。內側勾爛，咁佢出邊佢可能啲毛多得滯咧，刺爛咧。你睇下啲絲襪都好咁個嘛，又薄呢啲。係啊，有時候咧有啲人咧啲毛好似啲箭豬咁樣，咁你刺爛咗，咁你點算咧？佢有冇修剪過啊？如果修剪過嘅會好啲，如果佢冇修剪過嘅，好似雜草橫山咁樣去刺爛咁點算咧？係啊，我都係而家唔小心。吓？唉，我都唔係幾相信佢係黐爛嘅。點會唔相信咧？咁如果佢啲毛好似啲箭豬咁樣去刺爛佢，咁你點啊？啊哥哥仔刺爛喎，啲毛咧毛層層吉人嘅喎。係啊，好多都係，有時我都唔知道佢度爛咗啊！我經常係穿絲襪噶嘛。咁你有冇修剪過啊？你有冇修剪過啊？阿姐姐，你有冇剪過啊？如果冇剪嘅話咧，佢就會刺爛咯；如果有剪嘅話咧，佢就唔會刺爛咯。咁你有冇剪過啊？冇剪過。冇剪過，所以好容易刺爛係咪？係啊。你咪吉親你哋大髀啲毛。冇啊，只係有絲襪嗰啲比較薄啲嘛。咁你比較薄，咁如果你啲毛之後啲毛咧好似箭豬咁樣先刺得爛噶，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又好難刺爛嗰條絲襪噶喎。咁你到底你啲毛會唔會吉人啊？哎呀，我都係話咗係我啲美甲搞爛噶啦，小燕姐姐。佢話內側咧，咁我就想問你啦，你到底會唔會吉人嗰啲箭豬毛？冇啊，肯定唔吉人啊，但係咁啲絲襪佢咁薄嘛，所以佢肯定係咁去搞到。咁唔關係咁樣，就唔關我事咯。因為咧，我推理咧就係你嗰啲毛硬得滯，然之後咧就可能咧摩擦咁樣咯。笑死我咯！唔係啊，姐姐，我有個問題問你啊，嗱，你係內側爛啊嘛，咁你又做咗美甲啊，係咪你個鮑魚痕，所以你自己搲爛嘅？冇係啊，點又咁講啫？咁唔係點啫？你嗱我着嗰啲絲襪咧，通常咧都係外邊嗰度咧勾到會爛噶嘛，咁你係內側喎，咁你又話你自己啲美甲長啦，又話成咧，咁你唔俾人自己搲爛，咁啊因為就人哋幫你搲爛啫喎。我真係咁抬緊呢張凳嘛，可能啲毛有啲硬咗啦，我哋啲都唔知道噶。你冇講啲話咁唔似啊，真係咁多人都睇住。你啲毛已經硬到篤爛佢嘅，咁你條底咪又爛啦。做得出嚟嘅。咁啊，哥哥你又係嘅，佢啲毛咁硬，你都唔幫佢修剪下，嗱搞到黐爛晒嗰條絲襪啊嗱，點解咧？哥哥，咁我啲絲襪薄啊，搞唔搞到感覺？嗱咁樣咧，嗱阿哥哥你啱啱講到一樣嘢咧，就係話你睇住你個女朋友啊嘛。咁我想問，咁你睇唔睇到佢喺裏邊做乜嘢？兩個一男一女。但係睇到佢坐喺嗰個男嘅身上咯。點解你要坐喺上邊啊？我幫佢解釋，因為太凍啦，部車冇座椅加熱啊。哦，係咪啊？你講呢個我點相信啊？你信唔信啊？喂，唔係喎，嗱，二玲，咁啱啱個姐姐咧，佢有講過已經登記咗，咁該做嘅嘢都做埋噶嘛，咁咪個哥哥應該知道佢啲毛係咪嗰啲刺蝟毛噶嘛，咁硬噶。因為唔通佢着絲襪唔着底褲㗎？啲毛。唔係啊，有可能係另外一個對手嗰啲毛硬篤穿咗佢。你哋上嚟呢啲係亂搞亂講，真係好咗小燕姐姐㗎。我冇解釋咗絲襪嗰啲嘢，咁你點解坐喺人哋身上啊？咁我係咁我攞啲嘢咁噶嘛，唔係。係啊，你啲重點唔喺呢度㗎。係咪座椅加熱？呢個係過去式啊，過去咗啦。點過去啊？哥哥可唔可以過去啊？唉，點過去啫？你問下直播間嘅男人啦。問咩啊？你問佢哋啦。如果你見到你嘅老婆懷住孕，
半夜凌晨喺個男人嘅車上，我撳喇叭讓佢落車。佢落車之後咧，個絲襪都爛嘅。最關鍵嘅係乜嘢咧？個絲襪內側係有紙巾嘅。你又知嘅？你點知道內側有紙巾啊？大髀嗰幾個億都冇擦乾淨。唔好意思啊。唔係，喂，姐姐，你啱開始唔係話你同我個哥哥傾偈嘅咩？可以傾偈傾到砌積木㗎。我又幫佢解釋，因為咧個男嘅賣部車個男嘅啲嘢跌咗落去，然之後幫佢即係揾嘢嘅時候唔小心咧又感冒又流咗鼻涕又跌咗落去係咪？唔係，應該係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嘅。個哥哥咧就跌咗，唔係應該係哥哥跌咗啲嘢定唔知塞咗啲嘢喺邊度。咁咧可能佢唔方便攞，就叫個姐姐幫忙攞。咁跟住吉到嘅，可能係。呢啲係我上衛生間，你唔小心搞到噶嘛？阿偉，你點解唔相信我啫？嗰啲真根本就唔係呢啲嘢噶。即係唔好意思，嗰啲白色嗰啲大嚟嘅係嘛？嗱，其實咧我講真啦，姐姐，你咧而家喺度揾藉口，你不如粗粗地話俾人哋知啦。你有冇做過啫？其實你有冇同呢個男人做啫？嗱，梗係冇噶啦，即係我都同佢解釋，佢都唔相信我。喂，不如叫埋嗰個男嘅連上嚟。叫埋個男嘅連上嚟啊！係咯。根本就唔係呢啲嘢，佢誤會咗啊！唔係嗱，我咁講啦，姐姐嗱，好人好姐啦，比如計阿二玲係個男嘅，我同佢坐埋一台車，我就算跌低嘢，如果跌喺二玲個位置，我都會叫二玲執啦。有咩可能我會去執咧？我一見到個俊仔，我就即刻連佢好嘅，真係。唔係，欣欣，鄉下，你都唔好咁強詞奪理啦。又係個事情原因係咁㗎。哦，點啊？我帶咗啲大腸嗰個咧。我帶咗啲炮仗，咁啲炮仗爆咗，咁啲咪有好多紙碎咯。哦，呢啲紙碎白色嘅。係啦，咁個紙碎係之前人哋嗰啲即係用過，即係佢哋係嗰啲叫咩啊？即係重做㗎嘛，關我咩事啫？哦，你唔好咁強詞。唔係啊，應該個男嘅踎低揾嘢，跟住嗰個男嘅又啱好感冒啊，啲鼻涕啊，唔小心跌咗落去。唔係喎，但係如果你咁樣嘅話，又解釋唔到我個男嘅身體㗎。佢可能過年啊，食蔗嘅時候咬親啊，咁咪勾到嗰條絲襪咯，即係食嗰啲蔗咧。你又真係仲衰過我。係啊，然之後咧條蔗咧凍噶嘛，咁條蔗凍要加熱啊，咁加熱咗搞到絲襪穿咗咯。冇講呢啲話好嘛，呢啲都係過去咗啦，你仲講呢啲有咩用？姐姐講真嗰句，你有咩就直接講啦，真係講真。嗱，咁我就直接講，我話阿偉，我就問你啊，我哋都過咗10幾日，咁我哋就結婚啦，你到底見唔見你就俾佢話我啦。直播間嗰啲人啊，我應唔應該原諒你啦？唔係，人生係你嘅，梗係你自己做決定噶啦，有冇？人生係你嘅，你今年幾歲啊，哥哥？我29歲。29歲啊？咁你覺得咧，你自己長得好唔好啊？四肢發唔發達啊？都幾普通人咯。咁你覺得你自己咧喺29歲嘅年紀咧，以後咧會唔會揾到咧一個女仔先啊？29係有啲大咯，我覺得。妖，我30幾歲、40歲先結婚都唔怕咧。嗱，你話29有啲大啦，咁你識唔識睇公平啊，哥哥？有個男仔啊，呢個叫阿俊仔啊，你會唔會啊？會唔會咩啊？會唔會結婚啊？同你個女朋友啊？我會同我中意嘅人結婚咯，但係如果嗱，我講我啊，我要睇下呢個女仔係咪真係做過呢啲嘢咯，同埋佢值唔值得？不過講真，如果佢做過呢啲嘢，今日咁樣，第日都可能會。嗱，呢個純粹個人角度。你肚裏邊個小西瓜幾多個月啊？阿偉啊，我就同佢咁係1次嘛，以後我都唔會咁噶啦。肯定唔會。真係2個月添嘛。喂，我想問你，嗱，你可以原諒啫。我真係會發誓㗎，阿偉，我可以發誓，你相信我啊！嗱，女主角你唔好嘈先嚇，我想問嗰仔，你同佢識咗有幾耐啊？喂，識咗好耐咯。咁樣結婚係結咗10幾日係咪啊？唔係啊，佢哋領咗證咋，唔知邊個得罪個主人唔關我事喎。領證就真係相當於結婚啦。咁啊，如果嗱按我推測咧，就應該咧，女主角咧，即係嗰個男仔咧，就已經識咗好耐。個男仔咧應該有家庭嘅，平時咧就親密佔有，然之後咧有餡之後咧就揾條即係揾你即係可能睇下你個醒目仔，就可能即係一買一送一咁啊，大概係咁啦。咁嗰日咧就好唔好彩地撞中，咁就應該嗰個情況就係伸手落去搣爛之後就方便，之後就戰鬥完之後就俾你撞正係咁樣嘅。我哋真係同時為㗎。即係三更半夜咧，我同你講啦，三更半夜一個女仔同一個男仔喺部車，然之後我坐埋後排，仲可以坐埋喺上邊，即係除咗係炮火連天，就冇第二種可能㗎。同你講，我用人間擔保，我同你講，靚仔，你相信我。煙花爛漫咯。啊，除非嗰個太監嚟㗎。嗱，喺呢個煙花爛漫、炮火連天嘅時代，我哋都好難擔保得到呢個種就係你嘅種，但係我哋要相信科學。嚇？我可以發誓啊！呢 B B 係阿偉，係呢個世界上好多渣男渣女會發誓，特別係到春天嘅時候，萬物復甦嘅時候。發誓我嗰啲到危急關頭冇發誓。我個發誓咧，我個發誓人哋台勞斯萊斯係我咯，但係結果台勞斯萊斯係咪我咧？所以老實講，個 B B 可能係你嘅，但係個幾千億滴出嚟嘅，佢已經掩蓋咗你嘅基因啊！
咁我如果唔相真，可以勸念啲 B B 噶嘛？依家科學咁發達，係但係咪先？驗咗係佢嘅，但係你就係睇你個男朋友能唔能夠接受曾經觸電傷害嘅你，係咪？姐姐留低咗咁多炮灰嘅味道同埋炮灰嘅痕跡。主任姐姐，你冇亂講啦，我真係好心咁過嚟揾咗你，同你傾下偈，你講呢啲嘢，我老公都會更加唔係會喎。亂講啊，姐姐，你三倍喺人部車度，仲個絲襪喺內側穿咗個窿，仲有紙巾入邊，咁你點解釋啊？就算喺下邊冇上咪嗰啲人，如果支持呢個女仔，唔該有個合理嘅解釋啦嗱。嗱，呢個叫健我根本都唔康快樂㗎。係出軌㗎。你啱先你自己都叫人哋原諒你，而家又話唔係出軌，即係話你死口唔認。其實做咗咪做咗咯，你好話健康快樂。真係嗬，係冇匿名嘅咩？冇匿名啊，你直接講啊。冇啊，我想講個靚女啫嘛。靚女已經出咗軌㗎，唔使講啦。就係話個靚女啊，就算冇出咗計啊，人哋已經出咗軌你咪大方承認咯。我係啊，我出咗軌啊，係啊係啊，我係車咗大炮啊。係啊，我車咗一次啫，你可唔可以原諒我啊？就係一句話，就嚟結婚咯。你以為娶個老婆好難㗎？好容易㗎，你就咁樣去問呢個哥哥。哥哥，係啊，後生仔，我問你，我根本就唔係出軌㗎嘛，我咁你就唔好啦。如果你話唔係出軌嘅，到而家發現唔啱嘅就算啦。表完你錯啦，我而家係光明正大嘅咁講啊嘛，佢咁講。咁你話我唔係出軌，咁你明明係㗎啦。咁我因為明明係因為都爛晒啦，個窿都流晒啲嘢出嚟啦。咁你話唔係嘅，咁你睜住隻眼喺度講，咁邊個能夠原諒你啊？我問你嚇，主任姐姐你咁樣講我好委屈㗎。你點委屈啫？咁你哋個個人都話我出軌，我點唔係話個個人啊，咁你自己睇睇啦嗱。咁你紙巾你紙巾碎都未緊要，你有咩搞啫得㗎？咁我同我老公嘅喊佢原諒我，係因為佢睇到我坐呢部車誤會咗嘛。人哋都已經企喺度啦，哥哥你出句聲啦，鵪鶉哥，快啲講嘢啦，阿外賣哥。我都喺車上睇住佢哋做嘅。咁咪係咯，咁人哋都睇到你哋做啦，摁啊個摁字點寫啊？咁我都係講話喺廁所唔小心搞到㗎啦。你仲揾借口人哋慢㗎，你喺度摁啊！阿靚仔，佢嗰部車係咪喐緊㗎？好強烈咁搖緊㗎，係咪啊？咦，真係誇張嘅你又係。我哋呢啲細節唔方便講啦。佢意思裏邊見到裏邊啊，可能算啦你。有冇睇到佢入邊？佢都冇睇住，但我哋都乜嘢啊？真係咁，佢係遠遠啲睇嘛。人哋都撳喇叭啦，啱先講。你到底有冇睇清楚佢哋兩個喺度5709394？喺個兩個人坐喺佢身上，唔係講乜嘢啊？係講乜嘢啊？係咪面對面坐住嗰種？咁嗰啲車貼住啲太陽紙，佢點樣睇到啫？睇到嘅，唔使講呢啲嘢啦。要麼咧，嗰個男咧就喺前邊，唔係要咩？佢喺後邊教佢開車，係喺度摁嚟摁去。喺度講句啦，靚女，假如係你個男朋友啊，叫你去聚餐你唔去啊？呢次咧就係你自己唔啱啊！如果你中意呢個男人咧，你隨時叫去邊度你都去啦。唉，你根本咧都係一直喺度敷衍呢個男嘅。係，你都係敷衍呢個男人㗎。點講咧？你自己心裏有鬼啊！而且佢嗰個車主啊，明知佢係有咗啊，就方便，乜都唔使帶你嘛。去啦。咁講我唔去，而家先食飯。有個大方方面咗去啦。我走啦，我走食飯咯，我要。俾人上嚟人哋都要食飯啊！呢個邊度啊？呢個民眾仔都要食飯啊！呢個香港翻嚟嘅民眾仔。食飯啦，食飯啦。等下一齊食啦！嗱，人哋呢個進又食啦，嗱，花100蚊雞。問你啦，阿哥哥，你要結嘅，你就請我過去啦。佢話唔結嘅，咁你就順應天意啦。唔結，梗係唔結啦。哦，佢話唔結咁冇嘢講喎，姐姐。點樣唔記得？我唔想分手㗎。你 B B 我都講，如果你唔相真，你可以勸念㗎嘛。依家假後咁發達。阿哥哥，你咁樣啦，如果佢講到個信誓旦旦呢個 B B 可能係你嘅。咁如果佢逼你該盡嘅責任你盡咗佢，佢要生嘅你俾撫養費，佢唔生嘅你俾打乜嘢費？咁如果你話我一定要佢一定要結嘅，你自己去衡量。好，好冇？我哋你自己放落去啦。咁你要阿偉人，你咁個結唔結？你要俾一句話我㗎嘛？人哋已經講咗唔結啊！咁你要賠錢俾我㗎。唔好講呢啲嘢啦，你哋私下講啊呢個嘢。好，我同你微笑咗。